我哋真係想徹底咁樣控制到痛風呢個情況嘅話咧，最重要咧都係我哋要有一個好好嘅血裏邊嘅尿酸嘅控制。好，咁當然啦，飲食係重要嘅，咁但係咧我哋其實亦都咧可以用一啲適當嘅藥物去咧將個尿酸水平控制低過0.36呢個水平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咧就可以有效咁樣減低急性痛風嘅發作啦。尿酸過高嘅話咧，其實都會對身體有其他嘅一啲影響，例如分鐘可以增加心血管病嘅風險啊，同糖尿病啊、高血壓啊、其他嘅一啲新陳代謝病咧都係有個關聯嘅。咁而當我哋將個尿酸水平控制得好嘅話咧，就真係可以減低晒呢一啲其他嘅併發症嘅風險嘅。另外亦都咧，如果佢有尿酸石嘅話咧，啲尿酸石慢慢隨住時間過去咧，亦都會溶解嘅。